到呢個路口啦，喺呢度嚟到呢度咧，有幾條分岔路口，一條去康柏郊遊徑。參梅啊，記唔記得上次同你康柏郊遊徑喺度㗎？記得啊，康柏郊遊徑跟住我哋喺下邊嗰度上嚟啊，幾好。係喎，成日話攞個標俾你，唔記得咗添。嚇，係啊。好啦，到咗大風澳，我哋今日係隨意行下。好柏架山道。好，呢度就柏架山嘅大風澳。你想行邊條線就喺呢度轉啦。今日跟我妹啊休閒行下，休閒行下山。佢話想行落大潭水塘。好啦，大風澳嗰度繼續行嗰個柏架山道啊。啊，今日好大風啊，好舒服啊，又陰涼涼。哇！呢條路咧，全部都係嗰啲樹蔭啊，超正。呢隻幾好似之前我哋都好少爬好。好，落到大潭水塘嗰邊啦。大潭水塘啊，我都係第一次行。哇！親華呢度好靚喎。你未嚟過咩？我梗係未嚟過啦。我哋都已經熟透啦。我阿媽都會明白呢啲。你日日喺度行下。係。我哋都已經會有驚訝啊！話呢邊去陽明山莊嗰邊嘅，咁我哋依家去左手邊行返去大潭郊野公園嗰邊。
依家啲天氣太曬，只有咧就係行下嗰啲郊遊徑嘅啫。大潭水塘。好，佢哋話想行下呢啲未行過嘅路線喎，兜個圈啦。大老闆冇得行，行啦。睇站路啦。哦，呢度係行翻去嗰個咩啦，七梅。上次同你行嗰個咩啊？嗰個孖崗山嗰邊嘅應該。我咪就講係淺水灣道嗰度咯，係嘛？係啊，行翻去淺水灣坳，跟住再行去嗰個咩啊？嗰個。啊！同呢個大把嘢嚇死人咧，睇啲人佢幾十蚊要㗎啦，係咪？買條玩具俾仔係嘛？係啊，睇埋個仔咧，有個情誼的連結。呢度有條步步間幾靚啊！啊？哇！係喎。呢條街有冇人行嘅咧？嗬？點知啊？我同你肯定唔夠膽行。好，轉一段仔山路啊，行完個引水道，跟住轉一段仔山路。好，出到呢度咧，跟住咧，我哋依家下咧落翻去嗰個清水灣坳啊，準備大風大雨嚟緊。快啲，走啦！落翻個清水灣坳。係啊。咁樣行出去俾你跑下呀？好。好。哎呀呀！喂喂，你咪有耳遮咩？真係啊！有耳冧又要。啊！哇，好大雨啊，縮埋一齊啦！你借把遮嚟用下，你同我親佢頂下先。嘅你咁難得落雨，我有雨褸啫，我爸嗰個手提電話啊嘛，大佬啊！哇，啱啱好呢度冇停啊，嚟到清水灣坳啊，紫江田。好啦，依家行翻赤柱嗰邊搭車落去嚇，而家突然間好大雨，不過好爽。半途帶咗兩個小朋友一齊行翻落去啦。好，赤柱嗰度咧，嗰個引水道遷翻落嚟，落翻清水灣度搭車。落到清水灣度。